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！咁聽日要翻香港啦。咁啊，當尾二嗰日啦。咁行程方面咧，今日就會睇一場波。咁就係大阪櫻花對呢個 Shimizu S Plus 清水心跳啊。咁就喺長居球技場嗰度舉行嘅。即係而家改咗名叫做 Yotoko Sakura Stadium，即係長居競技場隔離嗰個細場嗰度搞。咁其實早2021年翻新好之後咧，咁所有嘅比賽咧，主場賽事都會喺嗰度進行㗎啦。咁幾時會去到長居競技場咧？打呢個打啲暑期嘅熱身賽啊，先會用啊。同埋嗰個場其實政府場嘅嗰個長居競技場其實政府場地嚟嘅。咁咧比如一啲大型嘅馬拉松賽事咧，咁就會喺嗰度啲大阪舉行啲大型馬拉松賽事咧。咁大阪馬拉松啦嚇，有一個咧就叫大阪女子馬拉松嘅。咁嗰個咧就會喺呢個長居競技場做起步同埋終點嘅。仲有一個係呢個啦，我記得係呢個。MGC 即係奧運選拔賽就係東京搞嘅。咁而家大阪呢個咧就女子馬拉松就喺嗰個啦。咁同埋一啲唔同類型嘅賽事啦，例如大阪嘅半馬拉松啊，都會喺嗰度搞嘅。咁而家就用呢個場，而家就用翻大細場嗰個啦。咁其實喺大阪跑步其實真係好舒服嘅。其實如果大阪其實嚟埋今次咧，唔知會唔會再嚟啦？咁短期內嗱，除非你話我嚟關車跑馬拉松啦，咁我先會嚟大阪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應該都未必會，即係可能再諗一諗先啦。咁而家11點幾，其實仲有時間開波，其實佢哋開波咗時3個幾鐘頭。而家我喺梅田，咁啊可以用少少嘢先嘅，去買啲嘢先。同埋咧嗱，前面頭先講過，呢個位前少少咧 Wendy 呢度啊，咁啊前面就係 JRA 買咗馬先。嚟到長居站啦，見到啲着大阪櫻花波衫嗰啲咧，跟住你行就冇錯噶啦。咁我暫時唔出樣住，咁一陣我揾到件櫻花嘅應援 T 咧，着翻上去咧，我先再出樣，係啦。因為其實早兩日咧，喺梅田卡模都睇到嘅，咁但係冇我着嘅 size 啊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因為嗱櫻花個銷情咧，就變得啱呢個人真係多受歡迎嘅，因為設計真係靚，因為佢話佢今季轉翻做美津濃咧，個設計係真係吸引嘅。就係長居公園啦，咁啊好大一個公園嚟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度咧，其實即係唔係平日嘅日子，唔係睇波咧，其實都好多人喺度跑步啊、運動嗰啲嘅。咁啊，有啲空曠位俾人踢波啦，係啦。咁行前啲，咁啊就係個球場嘅所在地啦。再行落去啦，咁啊而家咧就有見到有兩個球場嘅，左手邊嗰個咧就Yotoko Sakura Stadium， 右邊嗰個咧就係 Yamashita Stadium Nagai。嗱兩個地方兩個球場其實都係屬於大阪櫻花嘅球場嚟嘅，咁但係而家咧就會用由幾年前2021年開始咧就會用翻左手邊 Yotoko Sakura Stadium 去踢呢一場波。咁右邊嗰個咧嗱啲熱身賽大型表演賽咧先會用嘅。嗱，例如可能啲馬拉松啊、大阪馬拉松啊、大阪女子馬拉松啊、半馬啊、嗰啲大阪櫻花嘅暑期熱身賽啊，同埋一啲可能演唱會啦，演唱會都會喺度搞㗎。咁啊，因為個場都呢個場都坐到成應該坐到成5-6萬人嘅，呢個場都坐到，我記得印象中其實我坐爆係5-6萬，咁可以係啊，佢係大過嗰個叫做 PASS Stadium Suta 㗎，呢個場係。咁但係嗱不過又衰在有一樣嘢，有跑道個景觀對於睇波景觀真係打折扣嘅，得翻16-17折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去到球場前少少啲攤位嗰度，咁我首先買翻件嗰啲應援 T 再講。應援 T 啊，咁咧而家印字咧，咁啊要等佢一陣，咁啊要攞咗籌，咁啊一陣間咧就去攞憑籌攞翻張嘢就得㗎啦。咁我哋食啲嘢先，咁啊睇下咩食咯。攞衫之前咧就食咗少少嘢先，如果買咗個雞啦、雞肉啦同埋腸仔，咁啊食住先，頂住先嚇。有咩今晚再食咯。
4-2打完半場就反超前2-1啦，咁啊早段其實就清心跳有個靚罰球入咗，咁啊後尾就好快就12碼不如10下就射失咗，咁啊好快一個頭槌就追翻，咁啊半場2-1反超前啦，咁下半場大阪櫻花入多2球，跟住清心跳臨尾我就追翻粒，咁啊4-2埋齋，咁啊賽後不野殺派咧就係會離開球隊，再去踢歐洲噶啦。咁大阪櫻花呢隊波講起咧，其實呢隊波係日職兵工廠，我都話佢唔過分，因為其實呢10幾年咧出產咗好多嘅好嘅球員啦，包括第一個香川真司啊，香川真司就踢過曼聯啦，入翻咗嚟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阿田貴士咁啊，俾人噓嘅，點解俾人噓咧？又因為佢早2年嗰21場 J 啲賽事嘅派球數咧，咁佢俾人換走，咁佢就唔妥嗰個當時嘅教練史谷超雄，咁我成日去屌鳩佢嘅，跟住咧佢又俾人雪撚咗啦。輸到下咧就停賽啦，跟住停賽完咧又唔操啦，跟住就轉咗就黯然離開，轉咗會，咁啊多咁嘅態度，即係嗱，我唔可以話田貴士冇料，亦都唔可以話啲乜嘢，但係我想講咧，球員係冇可能大於教練嘅，除非我話知你天王巨星落得場踢，遵守教練嘅指示係必須嘅，即係阿田貴士係好波，但係佢人格咧，即係佢性格有少少問題。同鈴木一磨差唔多，但係鈴木一磨撲街啲嘅呢個另外啦。仲有山口瑩啊、青武雲治啊，同埋今季退役嘅矢谷遙一朗，都係出自大阪櫻花嘅青訓營嗰啲出身嘅。咁而家不野殺派啦，咁啊上季嘅美紅Maikuma 嗰個有個美紅中間第3個字我唔識讀啊，我唔講啊 Maikuma 啦嚇，Seiya Maikuma，咁啊佢就去咗荷甲踢阿爾克馬爾嘅，咁啊有對過熱刺，咁嗱即係佢第一季啦，咁我覺得不過不失嘅，咁啊多啲時間上陣啦，咁OK 嘅，咁啊今日啊其實電話冇乜電啊，咁6點鐘，咁啊而家等人散緊啲啊出翻去，咁就去沖個涼休息下，跟住今晚就出去食飯，食完飯就執埋啲嘢，聽日就差唔多啦。最後一晚喺大阪啊，咁聽日咧就5點半日本時間5點半就飛，即係香港時間4點半，佢要翻到嚟香港8點幾嘅啫。咁啊嗱，點解問我點解唔坐夜機？嗱，因為個選擇咧，一係冇，同埋咧唔係呢個價錢嘅，就唔係3000零蚊嗰個價錢嘅啦。因為你夜晚8點幾咧，同埋夜晚嗰間咧係冇飛機餐啊。呢啲我上次坐過就係冇飛機餐，所以就唔好揀啦。咁啊晏晝5點半嗰班咧就有飛機餐嘅，咁啊。嗱頭先就場波4點真係好精彩，6個入球啊！即係我都未試過我第一次睇一場6個入球嘅比賽。咁最多都係睇4個入球嘅啫。咁啊滿足啊！清嘅心跳咧，啲防守真係好差，同埋佢守攻波嘅能力真係好差啊！次次俾大阪櫻花壓贏嘅，根本就同埋今次就睇到不野殺太啦，呢個好有潛質，一個好有潛質嘅新人。咁啊，佢應該就傳，之前就頭先講過，之前就傳佢加盟呢個薩爾斯堡紅牛咁啊，即係奧地利嗰隊。咁啊，出產個咩球員咧？咁啊嗱，佢嘅師兄咧，阿南野拓實咧就踢過，即係去而家係摩納哥啦。咁啊，之前踢利物浦，咁佢喺呢個利物浦之前咧，佢踢過呢個薩爾斯堡紅牛，同黃喜燦做隊友。咁仲有一個球星踢過呢隊薩爾斯堡紅牛嘅，就係而家曼城嘅艾靈夏蘭特，佢亦都係踢過薩爾斯堡紅牛。咁做過隊友㗎，曾經做過隊友㗎。其實佢同阿南野同埋黃喜燦3劍俠真係好，當時喺奧地利真係好屈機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去食嘢啦，咁啊出去睇下咩食啦。
咧就喺呢個空國商店街啦，咁你屌你阿媽，你睇下周圍都冇開嘅，真係啲旅遊啲邊個旅遊啲旅遊雜誌咧，又吹呢條街咧有嘢行有嘢食，屌原來冇嘅，都閂鳩晒嘅，而家要冇辦法要轉場啦，嗱時間好早嘅，而家時間都係8點9到啦，其實而家再去啦，行翻出去搭地鐵咧，搭過去咧個天恒橋嘅商店街咧，其實就好近嘅啫，2、3個站到噶啦。嗰條街咧，頭先之前都去過，全日本最長嘅商店街。由頭掃落街尾，慢慢掃得啊。我而家行啦，嗰一日啦，最後一晚啦，都嚟到呢個天神橋嘅商店街啦。睇下時間啦，睇下陣間食完嘢去行下，睇下咩食。食完嘢睇下有冇時間啦，去多轉梅田睇下。梅田咧，其實講多都有幾個梅田站啊。一開始嚟到講，梅田啦 ，JR 嘅大阪站即係梅田啦。地鐵裏面咧有分梅田啦，呢個東梅田、西梅田，再加埋一個叫做阪急梅田啊。係啊，梅田好多個梅田啦。其實梅田真係有排你行。有時間睇夠唔夠啦。如果有時間再行多次睇下。其實我哋之前去開梅田都去咗2忽仔嘅啫，去咗兩邊。同埋阪急東涌，其實仲有好多嘢睇嘅，未睇到啫。有機會嘅，一陣間食完嘢有時間嘅，睇時間去啦嚇。我揾嘢食先。頭先就去咗呢間大眾酒場食嘢啦，好抵食啊啲嘢。食咗好多嘢啦，埋單都係3000幾yen啫，抵啊。頭先呢間接骨呢間琴日仔要按腳嘅。而家時間10點12，仲有時間嘅，可以行嗰陣，可以行下梅田兜一兜，兜完先翻去都得嘅。即係最緊要咧就有尾班車嘅啫。最後一個地方去埋呢個東梅田啦。頭先都講，即係之前都講過，梅田有好多個出梅田噶嘛。等緊列車，仆街點解未冇裝緊？應該裝緊個幕門啊，未裝啊！哇，好乸驚啊！屌你真係。我哋都等車啦，唔講啊。位於呢個東梅田啦，東梅田咧就其實同梅田嘅好近嘅啫，其實都係講幾百米嘅路。我哋其實幾個站都穿到過去㗎。見到前面 ABC Mart， 見到前面 ABC Mart 嘅嗰個位其實等於梅田㗎啦。其實隔離就係阪急東涌嚟啦，好近嘅啫。其實前面咧有個 Osaka Station City 嘅，嗰個就係阪神列車嘅梅田站啊。講過啦，好多地方有梅田嘅。呢度前面就係啦，阪急列車啊。後面嗰度就係東梅田啦。前面嗰個就係JR大阪啦。另一邊咧就係平時去開嗰個阪急東涌商店街啊，就係嗰度嚟嘅咋。前面嗰個側邊個即係棵樹遮住咗，後面嗰個就係嗰個阪急東涌啦。其實後面就穿咗東梅田嘅，好似百貨公司啦。再睇下啦，頭先嗰個位咧就係阪神列車啦。其實好多隻，其實日本好多鐵路嘅。除咗 JR 啦、大阪地鐵啦、阪急電鐵啦，好多架㗎，我都數唔晒，其實都有啲亂。除咗 JR 都仲有好多㗎。頭先我見到呢個大馬路個位後面，其實過埋其實有條迴轉天橋嘅，串埋嗰邊咧其實就係東梅田嚟㗎啦。平時去康商店街就係呢度位啦。阪急電鐵啦，卡姆就係另一邊啊。我哋去卡姆，唔去卡姆就閂咗，講笑啫。今朝先去完，閂咗8點鐘閂咗㗎啦。我哋咧就行下嗰邊兜個圈。其實西梅田咧就係嗰個東涌商店街嗰度後附近嘅，其實就係啦。好近嘅，真係你幾個梅田，其實你係有啲混亂啊！真係，反而嚟咗幾次大阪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個東梅田站嘅啫。西梅田咧我未去過，有機會喺西梅田嗰度搭翻車翻去酒店，行一陣先。前面呢度咧就係阪急東涌商店街啦。見到呢度咧前面就TOTO CINEMA啦，戲院啦，有個戲院。見到前面 H&M 嗰度位咧就即係已經係去翻梅田站啦。梅田站去另一邊咧，後面咧就係阪神電車個梅田站。其實佢過埋，其實就係喺嗰個站嘅後面咧，就係東梅田啦，好乸近啊！屌，就係之前第一站嚟到大阪嘅，成日都影有幾次都係有嚟呢度㗎。阪急
東通商店街啦。咁我唔影咁多嘢啦，因為其實去得差唔多嘅嘢。咁有機會如果下次再嚟嘅時候咧，我再影。咁睇下個位置其實就近東啦定近西啦。咁最後都係諗住喺西嗰度走嘅，西梅田嗰度走。咁行下先。然後呢條街成條街都係飲嘢放題嗰啲鋪頭嚟嘅。見到好多嘅女仔企咗出嚟啦，咁就係睇去 sell 你入 sell 你幫襯，即係拉客啦。想即係去幫襯嗰啲飲嘢放題啊。就咩叫飲嘢放題咧？即係一個鐘頭裏面，可能有個限定時間，收你一個冧心嘅數，睇飲幾多飲即係飲嘢咁樣啦。係啦，即係飲一杯又收呢個錢，飲100杯又收呢個錢。咁通常呢啲咧就唔係飲橙汁嘅，唔係飲汽水嘅，飲酒嘅。如果酒量唔好咧，就真係唔好建議你幫襯啦，因為都唔係好回到本啊。通常呢啲飲咩咧？飲啲咩梅酒啊、威士忌嗰啲先回到本嘅。咁呢度有間串燒㗎啦，係啊，串燒嘅。而家咧就喺梅田啊，點樣行去西梅田嗰邊咧？有條叫4條線咁樣類似啦。咁我哋就行過去咯，試下行過去。當然啦，我哋可以坐呢個宇航根線翻去嘅。反正嚟到大阪啊，其實坐嚟坐去都多咗幾條線嘅。呢條線反而未坐過，可以坐下。因為其實平時開大阪都係坐開嗰啲咩宇航根嘅，就咪嗰條綠色嗰條線咯。去本町去呢個本町去嗰個同島新地玩咯。但係你話去其他線嘅，真係好少坐啊。再咪界根線咯，都坐過嘅。天神橋嗰新店街都，但係你話其他線，真係唔係好多機會坐過，有機會趁走之前啊，買咗呢個鐵路 pass， 坐盡佢啦，唔好煩咁多啦。反正買咗7000 yen 3日，搭到盡佢啦，唔好煩啊。反正聽日嗰程都計埋落去嘅，包埋嘅，任坐唔嬲啦。